我哋嚟講解2015年 DSE M2 第10條。咁佢而家就講咗 OAB 係一個三角形啦，三角形咁樣畫咗個三角形出嚟先，冇乜所謂嘅，三角形點畫到 OAB 啦。咁佢而家就講咗 AQQB 係1:2啦，咁樣咯，呢個係 Q，咁之後 P 係 midpoint of OAP，咁之後 OR 比 RB 係3:1，3:1，1:2，1:1咁樣咯。咁佢就講 PROQ 係 intersect 啦。咁即係呢兩個相交點相交於呢度會有一點 C 嘅存在。咁佢就俾咗 BCCR 係 T 俾翻一減 T。咁我哋而家就要揾翻 T 嘅值啦。咁佢都叫你 express 呢嚿嘢咯。咁我咪 express 咯。咁 OQ 係點啊？OQ 咪用翻 intersection theorem 咁樣嗰類嘢咯。就係兩個 OA 再加翻 OB 咯。即係 OA 對住呢個咁樣對住俾佢嘅。咁呢個 OB 就係咁樣對住俾佢個一。咁佢1+2咪即係3咯。就係呢個嘅3。咁我哋就講完 OQ 啦。咁我哋依家就試下 OC 啦。因為 OC 同 OQ 係 collinear 嘅關係，所以我哋冇其他嘢可以做嘅，淨係可以揾翻 OC。因為 OC 係關 T 事嘅嘛。咁 OC 我哋就嚟做一做啦。咁 OC 好明顯就係 T 乘翻 OR 啦，OR 再加翻一減 T 個 OP 啦，又係用翻啱啱個 intersection formula 咁樣嗰類嘢。咁一減 T OP，因為我想對翻 OP OA，因為 OP 係屬於 OA 嗰類嘢嚟噶嘛。咁盡量寫翻喺同一邊先啦，即係左手邊還左手邊，右手邊還右手邊咁樣。一減 T，咁 OP 就係1/2嘅 OA 啦，因為佢係佢一半啊嘛。咁 OR 就係好明顯係3/4個 OB 啦。即係又去睇翻啲比例啫，都係比較簡單嘅。咁所以 OQ 係等於翻咁樣嘅 OA，再加翻3T/4個 OB。咁我哋就要講，因為 OC、Q 啊 collinear，咁就會 implies 到一減 T除2俾翻2/3，就會等於3T除4俾翻1/3。即係我哋對翻就可以睇到啦，一減 T/2就會俾翻2/3啦。咁而1/3就會俾翻3T/4，咁樣做翻個比例，咁樣揾翻個比例，咁我哋就會有 T 係等於1/4，即係解方程，所以比較簡單嘅都。咁我哋而家做第二題，咁我哋而家就揾翻 CQ 俾 OQ 啦。咁我哋而家知道 T 俾翻一減 T，即係1除4再除翻一減1除4，就係1:3咯。即係 PC 比 CR 係等於1:3嘅，就係已知嘅啦。呢個係屬於 B part 要知道嘅嘢嚟嘅。咁我哋而家就會見到 OC 就會係3/8個 OA 啦，即係將
T 係等於1/4度翻入去 OC 呢個位嘅啫。咁我哋就會得到呢個結果啦。咁我哋就好明顯見到 OC 係等於9/16個 OQ。咁點解咧？你可以見到 OC、OQ，佢哋一定係 collinear 噶。咁即係佢哋係差咗一個倍數比咯。咁呢個倍數比係點樣揾咧？就係要透過我哋啱啱 T 係對 1/4咁樣去揾，咁樣就可以揾到噶啦。咁我哋 CQ 比 OQ，CQ，OQ，哦，咁我哋揾到 OC 比 OQ 咧，已經好明顯。OC 比翻 OQ，即係我哋揾翻個兩值啫。咁就會 implies 到 CQ 比翻 OQ 7/16，因為我哋呢個七點樣嚟咧，就係16減9咯，可以好明顯見到 CQ 如果成條係16，成條呢度係16嘅話，咁呢度就會係16減9，因為呢個位係9，冇問題。咁我哋就做完 A part 啦，咁我哋就做 B 一。B 一佢而家係俾咗3個坐標嚟啦，咁佢就要揾 OAB，咁其實都好簡單啫，你 OA cross OB 就得啦。寫翻嗰個 area 先，require area is，因為我哋要揾三角形啊，所以要用優化鍵。咁呢樣嘢都係直接用 determinant 做啦，唔好搞咁多嘢。I J K 得咁密嘅呢？I J K 20負6負12，16負6係咁樣咯。咁我哋就 solve 一下佢，就會揾到-192I 減192J 減4K。IJK 要寫翻個向量俾佢嘅，咁就好明顯揾到佢嘅面積係176啦。